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檸檬茶。今日呢段片呢，我係想介紹翻一個嘅近排更新咗呢個嘅0.13.1呢個嘅 Minecraft 啦。咁我就介紹有啲咩更新咗啦。咁呢就聽講呢就更新咗呢個線呢就可以擺出嚟啦，咁樣擺出嚟啦，可以咁樣擺，正，你就可以咁樣擺出嚟啦，你想點擺都得，咁樣啦，是但擺啦吓。咁同埋呢，我就上網查過啦。好似話呢會更新呢個嘅，會有呢個嘅峽谷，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喺沙漠先有嘅沙漠神殿啦，嗰啲喺電腦版有噶啦。如果你玩開電腦版嘅話，咁我就唔拍電腦版嘅 Minecraft 啦，因為我冇個 Apps 啦，個 Minecraft。跟住，如果你而家仲係0.13.0嘅話，就盡快更新啦，因為更新咗呢係好玩啲嘅，越嚟越似電腦版。咁樣啦，我哋盡量睇下有冇呢個嘅咩神殿啦，我哋望下啦，好似冇喎。盡量搵俾你睇啦。同埋呢，如果你仲係未更新到0.13.0嘅話呢，可能你唔識更新啦，咁都冇計㗎，你係咪先？跟住我仲上網查過呢，話呢個嘅兔仔呢就活潑咗好多，即係可以話係活潑咗好多，即係細咗好多咯。我哋會食幾多啊？喂，冇乜事。你仲未食完啊？食。Sorry。哇，好 sweet 啊！咁呢，佢就好似跑快咗啦。係咯，咁我就搵唔到呢個嘅沙漠神殿啦，所以我就咩啦，同埋更新咗呢個肉啊，跟住蘑菇湯啦，同埋呢個兔仔湯呢啲嘢啦。跟住仲未更新呢一個嘅凋零怪啦，凋零怪呢，電腦版呢好似係咁整嘅，咁樣整嘅。但係呢一個嘅你見到啲準備都知我想整咩啦，呢啲就有啦，佢哋會死嘅，由得佢哋啊，咁就係啦。咁我哋同埋呢可以擺呢個嘅，唔知你哋知唔知呢？可以擺呢一個嘅。好似可以咁擺，我唔記得咗，係咯。
知可唔可以用呢一個嘅骨粉，係唔得嘅。同埋呢，我仲上網查過呢一個切實機呢，喺創造呢就有噶啦，但係喺生存嘅話你係整唔到噶，唔知點解啦吓，我都唔知啊，死咗啦。咁段片到呢度啦，咁下一集呢，我就因為啱啱呢，我就拍咗 upload 上一段片，叫做嗰個乜嘢手殘大嗰個咩啊？大作戰啊嘛，其實唔係嘅，嗰個 Apps 咧唔係呢一個嘅，即係嗰個 game 唔係即係寫錯咗啦，應該係手殘大咩？大小手殘大。我 check 翻先啦，手殘大挑戰啊，因為我冇記性啦，所以大家咁如果你想安裝呢個遊戲呢，你就自己去 Play